咁大家見到咧呢部咧就係我哋Top End Phones 個斯納密先嘅其中一個系列啦，咁就叫 PM 系列嘅。咁我哋其實而家香港賣緊咧就有一部叫 PM3啦，同埋 PM6嘅。PM3大概一個鐘其實處理7200張，咁 PM6更加快啲啦。咁成個組合咧其實就好簡單㗎啦，你見到綠色掣咧，我哋就撳 on 啦。咁左手邊咧其實個 input。右手邊咧，大家見到咧就係一個出嚟嘅 output tray 啦。咁跟機咧就其實跟個細嘅呢個 output tray 啦。咁如果你哋嘅數量太多啦，可能你要做過萬嘅數咧，咁其實可以再 optional 配條橋嘅。咁成個做法咧，咁其實佢本身部機可以接2 set fold 啊，一啲比較 common 啲 C fold 或者 double fold。咁佢呢度咧有晒啲介紹咧。咁其實校嘅尺寸咧，其實得兩個位校，呢度有把尺啦，咁同埋呢度後邊有把尺。咁其實 set 翻好嗰個 size 咧，咁就可以開始燒我哋嗰啲方噶啦。咁首先啦，如果我哋做 offline 咧，即係唔駁偏塔啦，咁本身我哋有啲 band 方咧就用你哋嘅偏塔編好咗。咁好似而家呢個 sample 咁樣啦，咁我編好晒啲資料，咁擺翻喺個 input tray 度。咁其實擺咗落去咧，好簡單，就係撳一個綠色掣。咁樣咧，咁佢就會出嚟㗎啦。咁成份方咧就會燒好晒，咁封晒口啦。咁你哋咧就需要沿住啲虛線咧搣咗佢咧，咁先睇到入邊嘅內容嘅。咁一拆開咗咧，咁你先可以睇到入邊啦，我哋嘅嗰啲員工嘅資料啦。